再睇下美股嘅市況。兩個指數嘅升幅繼續係接近1%。道瓊斯工業平均指數升96點，報10,559點；標準普爾500指數報1123點，升13點。再睇下以預託證券形式，亦即 ADR 喺美國買賣港股早段嘅表現，匯豐控股 ADR 升穿咗81蚊港紙，比本港收市價高接近1%。中移動同中人壽比本港收市價低，而中石油同中海油靠穩。電話聯絡到摩根資產管理業務拓展部副總裁霍建立，同我哋分析一下人民幣嘅走勢。Philip 你好。你好。國家外匯管理局公布喺10月1號開始展開為期1年嘅企業出口收入存放境外嘅政策試點策略上嘅意義似乎都幾大啊。係啊，嗱冇錯，因為其實咧，我諗投資者可能都留意到啦。其實中國當局咧都最近都推出咗一連串我哋叫做放寬人民幣限制嘅措施㗎。咁你話雖然個規模我哋見到唔話太大，但係其實都顯示到中國咧都即係為咗嗰個人民幣國際化個開放去鋪路㗎。因為其實今次嗰個試行計劃都係為期1年左右，咁話俾4個城市啦，例如包括咗北京、廣東、山東同埋江蘇咧，大概每個地方都有最多可以10間企業可以為啲外匯嘅收入咧存放喺境外㗎。咁其實最主要就係話想減慢翻我哋國家嗰個外匯儲備嘅增長啦，同埋同一時間咧希望可以舒緩到咧人民幣嗰個升值嗰個壓力㗎。你係講到啦，試點計劃可以舒緩人民幣升值壓力啦。嗱，你哋睇現時嚟講咧，人民幣嘅升值壓力咧仲有幾大啦？嗱，其實如果你同個出口數字見到都幾大，因為其實你見到我哋嗰個外匯儲備咧，嗰個嘅貿易盈餘一個好大嘅收入嘅部分嚟㗎。你睇翻今年中國我哋上半年出口個反彈幅度都比預期強勁。你睇翻嗰個貿易盈餘啦，第一季咧其實由145億美金咧，好急升到咧第二季嘅410億美金㗎。咁所以其實你見到喺嗰個人民幣升值都有個壓力，你都見到亦都美國啲國會咧亦都重新咧關注翻我哋嗰個嘅嗰個人民幣個情況。再睇埋我哋嘅外匯儲備咧，有成24,000幾億。如果去到今年6月底嘅話，都係全世界第一位最多噶啦。咁我哋見到嗰個嘅外匯儲備多咗，個出口反彈咧，所以其實人民幣升值嘅壓力咧都唔細嘅。我哋見到短期都。你都講到兩外匯儲備截至6月底為止超過24,000億美元啦。點樣去運用其實都幾頭痛。嗱，中國咧就已經增持咗日本咧同埋韓國國債幾個月，做啲咩嘅用途啦嚇？嗱，其實我諗最主要用途啦，其實我諗睇翻我哋中國移民基金入邊咧，有好大部分嘅資產咧都係以美元嘅。再睇埋譬如今年第二位嘅外匯儲備咧，其實都新增咗大概成810億美金，大部分都係買美元，但亦都開始見到頭先你講過啦，我哋人行最近都買咗一啲日本啊，甚至南韓啲主權債券。其實最主要咧都係分散翻外匯儲備嗰個嘅貨幣嗰個比重啦。我諗最主要都係。另外好多人都想知道啦，人民幣離開國際化仲有幾長嘅路要行？你哋認為有啲咩條件要先符合咗，先至可以去到國際化呢個階段啊？嗱，其實如果人民幣國際化咧，我諗其實長遠嚟講一定會實行啦。但係咧，投資者要留意就係話，如果人民幣要成為一個國際貨幣咧，其實我哋覺得都要符合幾個大嘅條件嘅。第一個就係話作為一個國際貿易結算嘅貨幣咧，一定要成為。第二咧就係可以作為一個投資嘅貨幣。第三咧就作為一個嘅國際儲備嘅貨幣。咁其實你見到呢個人行近期一啲公布嘅措施咧，其實咧人民幣咧都邁向緊國際化啦。只不過呢個步伐咧就未必話可以短期之內會見到，可能需要幾年嘅時間咧先至真係會實行到嘅。即係聽 Philip 咁講，人民幣嘅國際化可能你都仲有少少長嘅路要行咧，唔係短期之內咧會發生嘅。好，唔該晒 Philip 有關於人民幣走勢嘅分析啊，同你傾到呢一度啦。今晚環球金融快線嘅節目時間差唔多，聽晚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